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小畫室，我係小畫家露比。我哋今日繼續一齊畫畫。我哋今日畫探頭望出嚟嘅可愛狐狸同兔仔。你哋準備好紙同筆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我哋先用鉛筆喺左邊畫一條直線先。我哋轉返 marker， 沿住直線旁邊畫個向下彎嘅半圓，去到面珠燈嘅位突出去少少，要留少少空位畫隻手。隻手穿過直線，畫3隻手指。畫好頭部後，就可以畫對好似貓耳咁尖尖嘅狐狸耳仔。頭係稍微向右傾，所以對耳偏向右邊啲。之後係耳尖嘅位，畫一條線。然後我哋畫對向下彎嘅線做眉毛。眉毛下面畫一條橫線。同一個半圓做向右面望嘅眼珠。喺眼睛中間位置畫個橢圓形做鼻，然後下面畫2條大彎線，做好似 W 嘅微笑嘴巴。尾嘅位再加一條橫線做酒粒。咁我哋就畫好狐狸啦，之後就可以畫兔仔。喺手旁邊一樣畫個向下彎嘅半圓，同面珠燈做頭。手一樣畫3隻手指，但今次打橫嘅。然後我哋喺頭頂畫一隻向下垂嘅兔耳，再畫多一次條邊。然後畫2條眉毛。眉毛下再畫2隻大眼睛。眼睛加3條短嘅眼睫毛。中間再畫一個向外嘅半圓，分開一半做眼珠。眼中間加一個類似3角形嘅鼻，同一個 W 張開口嘅大嘴巴。咁就畫好我哋嘅狐狸同兔仔啦。最後沿住鉛筆線畫返探頭出嚟嘅牆，記住唔好穿嗰隻手啊！再加返深深嘅裝飾。擦返鉛筆線就完成。之後就可以上色啦。完成。想繼續跟住我哋一齊畫畫，
記住 like、訂閱、分享我哋嘅頻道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